我哋特登揸20分鐘車過嚟呢度，仲整爛咗塊鏡啦，中間又跌咗張收據啦。跟住要落車執，俾啲修路工人鬧我啦，但我明明冇踩花佢笪地㗎。我哋真係連環不幸事。好啊咁啊真係。唉，我哋快翻屋企啦。冇咩事都唔會出街。冇錯。歡迎收睇《廢廢闖西澳》，千祈唔好買呢個牌子。佢每一隻都有唔同 size 嘅 Hawaii Key 嘅。我哋喺賓利度買咗一個應該係同一樣嘅水龍頭，咁就84.9，佢要用翻佢嘅6角匙先可以開到嗰個。就算係同一個牌子，同一隻款，佢都係開唔到。最後扭到啊嘛！就算買翻佢呢一個，用翻佢嘅6角匙，都係開唔到㗎。點解你可以咁廢㗎？我心頭大石啊！咩鬼？嚇死我哋啦！哇！要超大力。所以我唔係好中意做呢啲。咁多個 pass 啊！係啊，我唔中意做呢啲啊，真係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不能呼吸啊！唉，好感動啊！我化咗就碟水。好似最近連熱水都滴水啊！垃圾牌子嘅水龍頭，我哋鋸爆咗佢，跟住而家上次換我哋自己買新嘅，喺香港都未試過有呢啲問題。扭咗佢出嚟先，跟住再將佢扭入去。你整到呢個水龍頭根本就冇嘢難到你啦。每次克服一樣嘢都係咁同自己講。另一個牌子喺度扭出嚟就得㗎啦嘛。唔係咯，使乜切㗎，大佬？超複雜啊！佢嗰個大陸牌子搞到。即係人哋最多多個膠圈喺度，跟住呢度都係徒手又得，有6角紋，你可以用板手又得。直擊！啊！冇漏水啦！我哋試下裝翻個花灑上去。雖然我哋買呢啲牌子都應該係可能大陸裝嘅。好，試下山水先。都嚟觀察下佢有冇漏水。2000 years later， Mason 咧就換完2個水龍頭啦，咁而家咧佢就終於冇滴水啦，好開心啊！呢個牌子真係有夠垃圾啊！佢嘅水龍頭啊、花灑頭啊，全部都爆水嘅，真係千祈唔好買，你唔好俾佢個10年保咧呃鳩咗，我覺得。Like 啦 ，subscribe 埋我哋嘅 channel 啦，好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